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 Watch 豬仔，而家係夜晚嘅10點零鐘嚇，咁啊豬仔拍埋條片都要走啦嚇，一嚟好攰啦，二嚟咧就真係要翻屋企啊，陪下屋企人。咁啊嗱，好啦，鏡頭前面呢一隻咧就係今日嘅彩蛋推介啊嚇，咁呢隻彩蛋推介咧就係藤湖傳說啊嚇，咁豬仔咧介紹過2、3次㗎啦，藤湖傳說都係，咁其實呢隻錶咧性價比值好高嘅，咁點解咧？佢首先第一樣嘢咧值得欣賞嘅，佢用咗高頻嘅9系機芯啊，9051嘅 High Beat 機芯，28800嘅震頻。除此之外咧，佢仲係一隻除此之外咧，佢仲係一隻呢個超級鈦合金嘅手錶嚇，用上咗呢個 Super Titanium 嘅外殼，係啦，咁咧非常之咁即係鈦合金都係一種貴金屬啦嚇，大家都知道啦。除咗輕身之外咧，仲要係更加硬淨啦嚇。咁啊好啦，咁呢個做咗 Dealertech 塗層嘅鈦合金咧，仲要比起不鏽鋼硬5倍嘅。咁啊好啦，嗱講到潛水錶咧，呢一隻藤湖傳說咧都算係有故事嘅一隻手錶嚇。咁有啲咩故事咧？有啲新嘅錶迷可能未睇過豬仔呢隻舊片嘅推介。咁啊嗱，呢隻咧係一隻復刻咧，1977年喺長礁海灘啊，即係澳洲嘅長礁海灘啊，有個泳客咧打撈到一隻手錶喎。咁啊攞咗上嚟嘅時候咧，哇！成隻手錶咧都俾呢個藤湖啊包裹住呢隻手錶嘅。咁但係居然咧喺呢個海水嘅侵蝕下，喺呢個藤湖嘅包裹之下咧，咁啊清理咗之後咧，好不可思議嘅事情發生咗，就係佢係可以持續運行啊！隻手錶正常咁樣運行，咁就係呢一隻嘅復刻版嚇，咁藤湖傳說嚇，咁啊嗱呢隻有故事嘅手錶啦嚇，咁首先佢係一隻Diver Titanium 嘅潛水錶，咁嗱講到潛水錶咧，對於男士嚟講咧就已經係吸引嘅啦，仲要係用上咗一隻高頻機芯、超級鈦合金嘅潛水錶咧，對於男性嚟講咧，簡直係更加吸引嚇。好啦，咁啊用咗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配備咗。咁呢個藍寶石玻璃錶面咧，做咗拱身嘅玻璃㗎嚇，拱身嘅卜卜地嘅。跟住咧側邊咧，你見到佢做咗個復古嘅效果，就係做咗一條好深嘅車邊嚇，卜身嘅玻璃之餘，做咗一條好深嘅車邊嚇，咁變咗咧打側望嘅時候咧更加立體嘅。咁另外咧，佢用咗一個藍色嘅 bezel 圈啦，藍色嘅 dial，咁啊叫得上一隻潛水錶。夜光點少得咧，係咪？咁個夜光我哋睇下啦。咁啊嗱，個夜光咧喺時分秒針加埋黑度加埋 bezel 上面嘅點點咧，都係有夜光嘅。嗱，個夜光都好光亮嚇。咁好啦，另外咧就係咧，我哋睇到個 bezel 咧用咗藍色嘅鋁片圈啦嚇，咁亦都係做咗個鈦合金嘅bezel 圈嘅。好啦，咁啊嗱，呢隻錶咧個日曆咧就擺咗喺3點位置，做咗白底黑字嘅。12點位置咧就係一個3芒星嘅針啊，即係咧呢個 Benz 針咁嘅針啦嚇。咁啊好啦，跟住咧時分秒係啦。咁啊 High Beat 嘅機芯啦用咗，咁所以咧你見佢嗰啲針咧行法都同一般我哋21600嘅震頻機芯唔同啊，呢個係28800震頻嘅。好啦，咁啊嗱，我哋睇下佢嗰個 bezel 旁邊先，咁啊拉近少少個鏡頭啊，俾大家睇下個細緻做工先，都幾靚㗎嚇，做咗9瓦坑嘅打磨。咁6點位置寫住咗呢個 Diver 200米防水 ProMaster 嘅 logo 嚇，咁亦都係咧上面12點位置咧寫住咗 Citizen Automatic 嘅。咁可能由於一個復古嘅做法啦，咁啊 Citizen Automatic 咧就做咗私人嘅，冇做特字嘅字釘。咁但係黑度咧就做咗特字嘅字釘嘅，同埋個夜光都比較闊身一啲。咁好啦，咁啊試下單向式嘅潛水錶圈啦。咁啊嗱，呢個係60K 嘅，我就問過一啲真係潛水嘅發燒友咧，佢就反而中意星辰呢個設計喎嚇，60K 嘅潛水錶圈，咁佢話因為容易數啲啊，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咧，平時用嘅時候咧，中意用120K嘅。個原因咧就係咧佢感覺上個手感好啲，咁所以咧各有千秋啊。喺實際潛水用途裏面咧，就60K 咧就會比較方便嚇。據嗰個潛水專業愛好者話俾我聽嘅話，因為我豬仔就冇潛水啊，所以我就唔知啦。咁好啦，咁啊嗱錶腳位置做咗拉絲嘅鈦合金啦，都係咁啊延伸到側邊部分咧都做咗
拉絲嘅花紋，咁都幾有流線感啊成隻錶。咁錶冠位置咧亦都係擺咗3點位置，做咗 ProMaster 個 logo。咁好啦，咁我另外一邊咧睇一睇啦，亦都係做咗一個 curve 位啦好靚啊，嗰個拉絲打磨嘅做工。咁呢個拉絲打磨做工咧就係我自己覺得咧喺潛水錶裏面咧就側邊咧做翻拉絲會比較好啊，做咗光身咧一撞咧就花咗條痕咧就唔靚仔啊。好啦，咁錶帶方面咧亦都係做咗呢個鈦合金嘅錶帶啦 Super Titanium 啊。咁佢比一般嘅鈦合金咧硬啲係啦，耐磨啲，同埋咧佢做咗 Dura-Tech 嘅塗層啊。咁咧就係咧防敏感嘅嚇。咁亦都係比起不鏽鋼硬咗5倍啦，亦都輕咗3成以上嘅嚇成隻手錶。好啦，咁呢隻錶咧總重量咧只係108個 gram 嘅啫，108個 gram 嚇。咁呢個就係鈦合金嘅特色啦嚇，或者 Super Titanium 嘅特色啦，都係比較輕身、硬啲、耐用啲，係啦，耐磨啲，亦都係防過敏。咁又有啲錶迷咧就戴不鏽鋼咧容易過敏，咁可以考慮下鈦合金啦嚇。咁好啦，咁呢隻錶咧就符合咗 ISO 6425嘅標準潛水認證嘅，咁所以咧佢真正一隻潛水錶，同埋咧9051嘅機芯咧，除咗佢係高頻機芯啦，40小時嘅動力儲能啦嚇，跟住咧28800嘅震頻之外咧呢個高頻機芯咧就仲有抗磁嘅16000嘅抗磁，咁所以咧成隻錶咧真係冇辦法高格調嚇。咁好啦，咁我哋試下一個螺旋式鎖錶冠先啦，向下轉動，配合200米防水做咗螺旋式鎖把噶啦。咁剔起咗之後咧有停秒功能嘅9051嘅機芯，咁跟住咧試下向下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啦，好緊緻喎嚇！潛水錶裝得好，我覺得都好緊要啊，錶冠位置好緊緻，冇虛位嘅完全嚇。咁好啦，校到去6點零鐘附近呢啲位置咧，我哋撳翻入去半格校嗰個日曆槍，半格我向上轉動校日曆。咁一格格跳啦，但係就冇嗒嗒聲嘅嚇，白底黑字都清晰睇得到嘅。好，校完晒之後撳翻入去，向上轉動，未鎖翻緊個錶冠嘅，就咁向上轉動就手上發條。好啦，撳實佢，逼住佢向上轉動，鎖翻緊個錶冠嚇，咁2圈領咧就鎖翻緊個錶冠嘅啦。好啦，咁呢隻係藤壺傳說。好啦，錶帶方面咧睇一睇啦，藤壺傳說咧錶帶咧當然都係鈦合金啦嚇 Super Titanium 啦，超級鈦啦，錶扣都係喎。咁有一個 Citizen 嘅 logo 喺度啦，跟住咧拍起之後咧撳掣打開做咗厚橋嘅 Super Titanium 即係 Titanium 嘅。跟住咧我哋睇下呢個扣位撳掣拉開佢。sorry 唔好意思，我呢隻手就手啲嘅嗰隻手咧冇咁就手要用翻呢度咁佢有個延伸嘅專利扣啦嚇，自己 Citizen 獨有嘅專利扣，係咁樣延伸嘅幾方便嘅其實方便，其實咧佢方便潛水衣着喺潛水衣外面嘅時候咧褪呢個扣嘅，咁但係咧如果夏天嘅時候咧太絕手咧我哋一般用途咧喺街咧都可以褪開呢個扣咁都好方便，撳掣拉開就係啦，撳翻入去就 OK 啦。好啦，咁錶底方面睇一睇啦呢個鈦合金嘅錶帶都係一個 Super Titanium 嘅錶帶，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底蓋Super Titanium啦Diver 200米嘅防水啦 Dura-Tech 嘅塗層啦寫住咗亦都係寫住藍寶石嘅玻璃錶面啦喺呢個位置，抗磁16000啦係啦，跟住亦都寫咗9051嘅機芯 Japan Movement 咁樣嘅，好靚仔成隻錶。好啦，反翻過嚟俾大家睇下先。藤壺傳說頭先講過啦，108個 gram 個原因就係因為呢隻錶咧就比較輕身一啲，係啦，佢係比較輕身嘅。我磅出嚟咧就111個 gram 㗎，但唔知點解佢度到一個官網係寫108個 gram 咁好啦，另外咧就再睇下佢嘅尺寸佢嘅 size 咧就有啲錶迷咧之前咧就覺得佢唔知係咪好細 size 咧，其實佢都唔細嘅個 size。我攞翻把尺先，唔知抌咗邊度等一陣。好啦，度一度俾大家睇佢嗰個直徑咧就41mm嘅錶徑，嗰個厚度咧就係12.4mm嘅厚度，而嗰個甩 to 甩咧就係去到49咁所以咧，因為由於佢係甩 to 甩去到49咧，所以咧41mm嘅錶徑咧都唔會算太細隻嘅。我覺得佢大細適中嘅做得，同埋有個視覺錯覺啦，就係因為佢嗰塊玻璃咧佢個啤數咧就攞到最闊啦，塊玻璃咧就比較細一啲，咁所以咧望落去咧有視覺錯覺咧就唔會好大隻嘅。雖然佢41mm嘅錶徑，好啦，但係佢都有49mm嘅甩嘅咁甩 to 甩都比較長身一啲，咁一隻復古嘅鈦合金超級鈦合金嘅
潛水機械錶，係啦。咁好啦，咁啊仲要 Hibit 機芯嘅。咁啊豬仔推介藤湖傳說幾多錢呢？嗱，藤湖傳說咧坊間啊嚇，而家個建議零售價我睇下有冇變動先嚇，7,980蚊喺香港官網嗰度啊，7,980蚊。咁出面一般賣緊5,000零蚊啦嚇，5,200蚊到5,500蚊不等啦嚇。咁Con 佬就貴少少，咩 First Cut 呢啲咩6,000幾又有咁啦嚇，自己有興趣可以上網睇下。咁豬仔推介藤湖傳說幾多錢呢？嗱，咁我就冇跟個氧氣樽嘅，我就跟咗星辰嘅大盒，係啦。如果跟氧氣樽咧就要 extra 加幾百蚊，咁所以我就唔好搞佢啦，加200-300蚊嘅要。咁啊，因為個盒講真冇用嘅嚇，攞去食咗佢好過，因為嗰個膠樽嚟嘅啫都係。咁啊，你耐唔用咧，擺屋企咧俾人鬧之餘牙掟之餘咧，仲係會脆嘅。過咗幾年啊，一拉起一聲咁啊嚇爛添㗎。咁好啦，咁啊豬仔推介幾多錢咧？呢隻藤湖傳說嘅星辰超級大機械錶嚇，復古嘅機械錶。豬仔推介4,228係啦，4,228，你就可以買到28,800振頻嘅 Hibit 機芯嘅專業級潛水錶嚇，仲要 Super Titanium 添，所以非常超值啊！4,228。咁豬仔有3隻現貨，咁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打俾豬仔又得，喺標題嗰度有豬仔 WhatsApp 電話嘅，可以 WhatsApp 俾我又得，打俾我都得，話俾我聽你中意隻超級鈦合金嘅藤湖傳說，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睇到呢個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好冇？咁啊，中意條片嘅錶迷記得俾個 like 炸豬仔，豬仔每日都好努力咁介紹唔同類型嘅筍錶俾你哋，唔好錯過豬仔筍錶推介，記得撳埋鐘仔訂閱，好冇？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希望你中意我嘅彩蛋推介。